啲紫色郵箱啊，係俾啲郵差擺啲餸喺裏邊，之後喺郵差就喺啲餸箱裏邊啲餸咧攞去派嘅。我喺度唞下就得嘛，我唞下啦。啱啱就行咗少少樓梯路啦，都要隱約都望一望到個海。喺個方向好似個天就比較多雲，反而另一個方向就冇乜雲。有個叫做長利公園啊。使坐下休息下先啊？唔使，都叫做望到個海。係啦，大家都聽啲聲都好，聽到好慣嘅，咕咕咕喎。咁繼續上㗎啦噃。喺嗰個有個閘嘅嗰個公園裏邊都，但係個閘咧好似扣唔起上嚟嘅。又係有扣嘅，原來都有。我唔知佢好安全呢個地方，佢塞埋扣嘅。係啦，唔知點解要咁安全咧？係啦，咁啊好多嘅分岔路口啦，都係繞住個北挑停咁樣行啦。咁啊，今日平日啦嘅時候啦，有種好處咧，就係上呢個地方咧，就應該上到頂嗰個北挑停咧，應該唔會好似禮拜6日咁多人啦。